哦，田生小姐你好。啊？乜係佐佐木先生啊？係啊。唔好成碌木咁凍喺度啦，過嚟一齊坐啦。好啊。田生小姐，你係咪？咦係喎，你今日放假啊？係啊，難得休息啊嘛。真係返血汗工場先講得出口噶。有得唞下真係好啊。嗯？你唔食煙嘅？天氣凍啊，我想暖下個胃先。你要唔要整翻罐啊？心情唔好嗰陣，飲啲熱嘢放鬆下個人，相比起食煙飲酒係會舒服好多噶。我都唔知有幾耐冇俾人投訴過啦。今日有個客話我身上有煙味，破壞咗佢心目中嘅形象，好失望喎。店長叫我唔好介意，就當係啲麻煩客飲大咗喺度搞搞震。收到呢啲投訴，真係覺得好荒謬。聽落都幾難啃喎。其實我唔係好明點解見到人哋有新嘅一面，就會覺得自己俾人呃咗咁。明明兩面都係佢嚟噶嘛。我冇資格咁講啊！嗬，其實我連你喺邊個部門做嘢都未搞清楚啊。Sorry 啊，我今日出門唔記得咗多件衫添。田生小姐，你做乜嘢啊？借你着住先咯。真係好暖啊！多謝你啊，田生小姐。我多謝你就真。係啦，我要講聲對唔住先。我唔飲咖啡噶。你睇落似乎好意外喎。唔係，冇啲咁嘅事啊。其實我自己都唔飲嘅。不如我哋都係買個其他嘢飲啦。咁我要咩鋪茶。